嗱，Buddy啊，我哋咧就投入角色嚇。你從一個咧未入行嘅角度，或者啱啱咧準備畢業嘅角度啦，或者今日咧係 final year，啱啱好啦6月，我哋咧就準備咧就放暑假，咁我就正式去揾人生第一份工作，又或者你啱啱咧辭咗之前嗰份工嚇，所以全部人都未入行嘅，好嘛？好，歡迎大家出席我哋保誠保險嘅事業發展分享講座。今日為我哋分享嘅 manager Candy Chan， 俾掌聲。好，開始講嘅我哋就開始。好，請大家用熱烈嘅掌聲歡迎你哋準時嚟到我哋今晚保誠舉辦嘅呢個事業發展分享講座。我係保誠公司嘅區域經理，我係 Candy，好高興歡迎大家嚟嚇。咁啊，今晚咧嚟緊接下來啲20分鐘就好緊要嘅，我會帶你哋有一啲新發現，好開心嘅發現。咁啊，大家留心聽我講嘅話，好唔好？咁我今日分享分別就係有4個範疇，了解下保誠係一間點樣好有實力嘅，點樣背景嘅保險公司，了解下我團隊，同埋點解我之前係做啲咩工作，點解會入行。咁最後咧就係將來你加咗入嚟我呢個行業之後，有啲咩支援我係幫到你嘅。咁好啦。我哋大家都係成年人嚟噶嘛，係咪？大家係互動輕鬆開心啲嘅，好唔好？好，係啦。咁我想問下啦，豐厚收入緊唔緊要啊？重要。係。咁啊，行業前景咧，重唔重要啊？好重要係咪？個人發展係咪都好緊要啊？係。工作意義緊要啊嘛，係咪？生活平衡緊要係咪？咁可以話俾你哋聽，如果你哋將嚟加咗入嚟保險同我哋合作嘅話，保險事業裏邊咧呢5大優秀一次過滿足你哋5個願望嘅，係冇錯。咁好啦，事不宜遲啦，講一講保誠係一間點樣嘅保險公司，成立到而家係已經177週年㗎啦。咁香港上市啦都超過60週年，佢分別喺4個地方都有上市嘅，倫敦啦、紐約、新加坡、香港4個地方去上市嘅。咁我哋嘅信貸評級咧，匯豐銀行同我哋一樣，都係 A 級嘅，係咪好勁啊？咁啊，香港咧大大細細嘅保險公司好多間，但係得3間保險公司有上市嘅，保誠就係其中一間。咁啊，香港政府強積金供應商啦，指定都係同我哋保誠去合作嘅。咁啊，兩大發鈔銀行啦，渣打同埋中國銀行都有業務同我哋保誠去合作嘅。保誠係咪一間好勁、好有實力嘅保險公司啊？咁啊，跟住咧，我哋個生活當中咧，所有涉及到保險業務嘅嘢咧，我哋保誠嘅保險業務範圍全部都照顧到嘅。咁啊，香港咧都有好多唔同嘅行業啦，有啲係零售業啦，有啲係金融行業。我諗大家係咪第一時間就睇到係金融同埋保險行業入息個中位數係4萬蚊啊嘛？係咪？咁原來咧，我哋做咗統計喺我團隊裏邊。係大部分同事個入息中位數都高過呢個入息中位數嘅，係咪好好奇？想知道點解啊？好啦，帶領你哋大家一齊去睇一睇。咁呢個咧就係我團隊啦。咁咧我團隊同事咧有啲係主力係專係做本地生意嘅，有啲專係做內地生意嘅。咁啊，大家睇到咧有啲同事咧佢入咗嚟同我合作咗都差唔多係有16年啦。因為我自己加咗入嚟呢個行業，我已經係18週年。咁有啲同事同我合作咗18年，有啲係啱啱舊年同埋今年咧，佢畢業就加咗入嚟我個團隊。咁所以將來你加入我團隊，無論你做本地生意好、內地生意都好，我哋絕對有信心、有方法、有能力幫到你去更加快速去成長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團隊平時一啲活動啦，我哋定期都會有好多。開會啦，同埋每個星期二我哋係俗稱叫親子日。咁呢個咧就係俾一個機會同事就帶啲個案翻嚟去研討嘅。尤其是新同事，佢面對到一個客人咧，佢唔知道點樣去 case open 啦，點樣去同個客人度身定做一個最適合客人嘅方案嘅。咁所以我哋會有好多平台，一啲資深有經驗嘅同事幫到呢啲新同事，等佢成長得更加快、更加好嘅。咁跟住啦，我哋都會同好多機構去交流嘅。咁啊，內地黃學家啦，都係一間係內地朋友仔好中意去嘅醫院啦，佢都係指定我哋保誠都會同佢合作嘅。同埋本港都有好多醫療機構啦，同埋移民公司啊，都會同我哋合作。咁啊，而家內地好多朋友係咪好中意移民嚟香港啊？係。咁我哋公司都有會定期舉辦呢個講座，咁等我哋啲同事去邀請一啲係有興趣要了解要做身份移民嘅朋友仔嚟到當中去參加嘅。
咁同埋近期啦，我哋係好持續地同一個銀行家去舉辦一個財富沙龍嘅講座。內地嘅朋友咧，佢哋從富首富更加關注個財富要點樣傳承落去下一代。咁啊，等我哋啲同事去請啲準客戶嚟參加，咁有專業人士去同佢哋分析，聽完之後佢哋信心啊即刻大好多啦。咁簽單嘅機會係咪即時又提升好多啊？係咪？呢個平台好實用嚇。咁啊，團隊啦，我哋係除咗係做生意之外啦，我哋係好重視同事嘅身心健康嘅。我哋會因應翻唔同嘅天氣啦，會做翻一啲唔同嘅活動。譬如秋天啦，就會去做一啲行山啊，甚至乎 BBQ 嘅活動。有時天氣太熱，就會室內做一啲打波嘅活動，同埋每個最少有一次嘅聚餐，令到啲同事坐埋一齊，互相去 update 交流下近況係點，令到同事們之間嗰個凝聚力、氣氛同埋感情係更加好嘅。咁啊，講下我啦。講下我自己啦，好唔好？係啦，咁我咧喺疫情之前咧，我就走去讀咗一個工商管理碩士嘅課程。咁可能都好奇點解我要去讀呢個課程？事關因為而家加入我團隊嘅同事咧，佢哋個質素學歷係非常之高。咁我覺得我要成為一個負責任嘅經理，我要同我啲同事一齊去進步，所以我要配合團隊發展得更加好，所以我都冇停止去增值去進修嘅。咁呢個係一啲獎項啦，每一年年頭公司係定咗啲獎項俾我哋啦，咁我就會目標好專注，同我啲同事一齊跑，一齊去追，攞到每一個獎項嘅。咁好啦，咁啊等大家了解我多啲啦，係啦，想問一下咧，記唔記得2003年嗰年係發生咩事啊？沙士。係啦，冇錯啦。咁喺沙士之前咧，我就喺香港啦，同我先生就經營一個餐飲生意嘅，所有嘅嘢咧都係好事成雙。點解咧？我有2間餐廳做緊嘅，咁又有2間屋去供緊嘅，諗住一間自己住，一間去租俾人，打跛腳都唔使憂啦，係咪？同埋2個仔，咁所有嘅嘢我覺得好美好，好事成雙。咁點知道去到沙士嗰陣時咧，生意咧就係受到一個好正面嘅衝擊，市面咧就係百業蕭條，咁業主咧去到個租約到期嘅時間，佢唔單止唔敢租，仲要加租。係啊，係咪好癲啊？咁喺嗰一刻已經係個生意已經一落千丈啦，我冇辦法去繼續去經營我盤生意，咁我生意就結束咗。咁啊頭先講咗啦，嗰陣時我係有2個物業喺手啊嘛，供樓嘅利息有冇人記得嗰陣時供樓利息係大概幾多厘？12厘。哇，好叻喎呢個同學仔，係。係咪屋企人都有經歷過類似咁樣嘅經歷啊？係啦，咁啊12厘嘅利息啦，生意又冇咗啦，層樓我自然冇辦法繼續再供落去，咁啊銀行將我啲樓收咗去拍賣。咁喺嗰一刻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打擊，即係我冇諗過會係咁嘅。原來有啲生意你會好受一個經濟週期影響係好大，咁啊冇咗生意去做啦，又冇咗樓啦，又冇收入，唔知點算。咁我過咗一段頗長時間嘅日子，印象比較深刻嘅，每日6點前最好就5點45分，我一定要衝入去快餐店嘅，知唔知點解？下午茶，你哋講得冇錯，仲要3個人入去，叫2個下午茶餐，點解啊？平啲，係啦。喺嗰一刻對我嚟講，使多一個20-30蚊，叫多一個餐嚟食，對我嚟講都係一個負擔。我睇住2個仔食到好好味，跟住阿仔問我：媽咪點解你唔食啊？我話媽咪食飽翻嚟啦。喺嗰一刻真係為咗係可以生存到落去嘅啫，我冇其他更多嘅選擇。好多時候試過喺街翻嚟，好肚餓，一個麥包2蚊，我都諗咗好耐，我唔捨得買嚟食。咁嗰一刻咧，真係個心情係好難受，由天堂跌到落地獄。原本係做緊餐廳嘅，假地都係事頭婆，咁突然間變成咁樣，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衝擊。咁啊，企喺十字路口啦，我都好彷徨，我唔知何去何從，我只可以餓親我唔可以餓親我2個仔。咁啊，嗰一刻，我身邊有好多好嘅朋友，佢就介紹我去做其他嘅生意。咁講真心嘅，喺嗰一刻，第一我冇本錢，第二我輸唔起，所以我冇勇氣繼續去創業。咁跟住有啲朋友就介紹我去寫字樓去做一份文職嘅工作。
咁我覺得我計過條數啦，做份文職嘅工作，我付出同埋收入成唔到正比例，亦都唔係我應該去選擇嘅事情同埋工作。咁有啲朋友就介紹我，你不如去做地產啦。咁但係大家有冇留意到有陣時地產咧，成日啲人會爭客啊嘛。咁如果爭客咪一打交點算啊？以我咁嘅身高，我俾人揼死都唔知咩事啦，係咪？咁我放棄咗做地產呢個念頭。咁跟住我就有啲朋友佢好好就俾一啲建議我，咁不如去做保險。我話咦，做保險啊幾好喎，有機會係掙好多錢嘅，同埋唔需要自己投資一嚿錢落去嘅。咁跟住咧，我就去主動去了解咗其他保險公司。咁了解咗之後，我話俾我自己聽，一係就唔做，要做一定要揀一間最有實力、最大嘅保險公司。所以我主動就揾咗我上線經理去安排我考牌，加咗入嚟。咁啊，每日朝頭早送咗啲仔去返學，我就好堅持、好準時返到公司咁樣去學習、接受培訓，就係咁樣成長嘅。咁呢個就係我成長嘅一啲點滴啦。入行嘅時間，我大仔係小學2年級，呢個係我細仔，呢個係先，唔好意思嚇。好，咁呢個咧就係我入行嘅成長一個點滴啦。入行嘅時間，大仔係小學2年級，細仔係幼稚園嘅。咁但係亦都好感恩屋企人俾咗好多嘅動力去俾我嘅。咁跟住我大仔啦，大學畢業啦，佢啲同學仔都有幾個同學仔加咗入嚟我個團隊裏邊。咁我家姐之前係做翡翠生意嘅，咁我哋發現咧，其他好多生意會好受經濟周期影響嘅。咁啊，而家翡翠啦，尤其是呢幾年疫情啦，更加係唔可以繼續去經營。咁我家姐而家都係全職同我拍住做保險嘅，而且發展得都幾唔錯。咁啊，好慶幸就係因為我揀咗去加入保險呢個事業，咁令到我係有一個翻身嘅機會，俾咗我大仔去瑞士嗰邊 master 畢業都翻咗嚟啦。咁啊，細仔啊可以澳洲嗰邊去讀書，多謝大家鼓勵。咁啊，時間過得好快啦，大仔都已經係成家立室㗎啦，咁即將都會考牌去加入嚟，咁所以咧好歡迎你哋加入嚟，將嚟加入嚟之後，阿仔年青人同你哋一齊衝一齊跑，咁我相對我係比較有經驗嘅，亦都會陪伴大家一齊去成長嘅。咁呢個就係頭先講咗啦，就係因為好彩揀咗保險，如果唔係我都唔知我而家呢刻我會係點。咁啊，做咗保險之後啦，我就還清銀行負資產個債務。我而家手上我有3個物業，同埋就可以俾到2個細路仔去出邊去讀書咁樣。咁呢個分享一下，我到目前為止啦，一個係理賠金額最大嘅支票，你哋絕對冇睇錯，2000萬金額嘅理賠支票，就係幫內地一間廠係做一個財產貨物保險。咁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我哋去好及時同埋好細心去協助個客，好快脆做到個理賠。咁喺呢個理賠當中咧，得到客人更多嘅認同，所以就好多轉介紹俾我哋。咁啲朋友就知道要買保險，一定要嚟香港買保險，揀邊間保險公司同埋揾邊一個人去投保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團隊一啲 MDRT 嘅同事啦。咁啊，呢一個第一個就係我啦，我已經14年嘅 MDRT 嘅資格嘅。咁大家可能好奇 MDRT 係啲咩嚟嘅？好似電影界嘅奧斯卡咁樣。咁成個行業咧，大概係5% 嘅同業就做到呢個獎項嘅啫。咁如果第一年做到 MDRT 嘅收入已經多過頭先所提及金融同埋保險業入息個中位數，咁我哋同團隊裏邊好多同事個入息都超過嗰個數嘅。咁啊，當中有個係 TOT 啦，TOT 就係 MDRT 業績嘅6倍。咁啊 COT 就係 MDRT 業績嘅3倍。咁 TOT 呢個同事可以講一講，當初都係我個客介紹呢位女士過嚟，想幫佢仔仔去買保險嘅。咁我同佢傾偈之中，我發現佢係好有潛質啦。咁我鼓勵佢考咗保險牌，就加咗入嚟嘅。咁由佢當初係一張白紙，咩都唔識，我係手把手陪佢一齊去見客，同埋佢有啲客過到嚟，我都會參與一齊去見客，同個客人度身訂造一個最適合客人方案嘅計劃書。我哋就係咁樣去栽培佢嘅。咁 COT 啦，就係 MDRT 業績嘅3倍。呢個同事咧就係以前會好多內地嘅朋友嚟呢度生 BB 啊嘛，仲有冇呢個記憶啊？有，係咪？咁但係咧，原來政策一改咗之後咧，
佢就冇辦法繼續去做呢個生意。咁我就覺得佢手頭有咁多人脈、咁多資源，如果唔係透過做保險嘅話咧，佢嘥咗呢個人脈。所以我鼓勵佢考咗個牌入嚟，喺呢度佢都發展得好好，而且佢兩個仔仔都加咗入嚟，都係我哋團隊 MDLT 成員嘅其中一個嘅。咁嚟到呢個女仔啦，係我團隊裏邊最年輕嘅 MDLT 同事，畢業就加咗入嚟，都係一張白紙，因為佢媽咪係我個客嚟嘅。咁阿女畢業之後就將阿女交俾我，喺我呢個團隊裏邊，我都係手把手去帶領去教育佢。暫時嚟講，佢係我哋團隊裏邊最年輕嘅 MDLT， 希望呢個紀錄由你哋嚟破，好唔好？好。係。咁呢個行業啦，頭先講過啦，我哋點樣大部分同事收入會高過嗰個入息中位數，甚至乎我哋有比例唔少嘅同事收入都唔少過特首嘅收入，係咪好好奇啊？其實就係咁樣，因為呢個行業咧好有趣，可以雙線發展嘅，一邊做自己嘅生意，一邊去發展你嘅團隊。咁發展團隊帶俾我哋一個被動式收入嘅，所以新同事一加入行嘅時間咧，我哋就會同佢鋪排一個規劃，務求呢個新同事用最短嘅時間有一個最好嘅發展嘅。咁我自己都係經歷過新同事啦，新入行我哋更加關心究竟去邊度揾客，揾到客點樣同佢開話題，點樣去傾，點樣令到個客人去簽單。咁我咧就會一對一好有系統性去培訓我新同事，同埋我會幫我新同事做一個市場分析，因為有啲人可能個 market 喺內地，有啲人係本地嘅，我哋會同佢做一個市場定位同埋是性格分析，去為佢度身定做一個好適合佢個人風格嘅銷售方案。咁同埋咧，我會比較擅長教啲同事去做銷售嘅。因為今日時間關係啦，我就舉其中一個例子，銷售三部曲。咁就係可以教啲同事去接觸到一啲準客戶嘅時間，用最短嘅時間、最快速去開話題，了解對方嘅近況，話俾你聽，我而家係做緊啲咩工作嘅，然之後好輕鬆、好自然就切入傾保險。咁時間關係啦，詳細嘅嘢到時你加咗入嚟，我一定慢慢再教你點樣去做嘅。咁我喺呢個行業18年啦，因為我手頭累積咗差唔多900位嘅客戶。講真心嘅，我而家唔可以每一個客人好貼身，隨時俾到一個最及時嘅服務俾佢嘅。咁我而家咧揾緊一啲有心人，揾緊一啲係想要進步、做得更加好嘅人加入嚟我呢個團隊，我係造星計劃嘅。咁但係因為我而家要做嘅售後服務係比較多，同埋我要發展個團隊，我今日只可以開放5個名額嘅啫。咁陣間喺面俾你哋了解多啲嚇。咁我哋團隊啦，好開心啦 ，MDLT 團隊啦，同埋我哋會同啲同事每一年一齊去玩，追公司送俾我哋嘅旅遊獎勵嘅。除咗保險行業之外啦，我諗都唔會其他好多行業可以大家一班人一齊放假，一齊去一個好長時間去旅行，唔係講緊3-5天嘅旅行喎，講緊一去旅行可能有機會2-3個星期嘅，咁令到我哋啲同事叉足電啦，翻嚟重新又再衝刺嘅，我哋就一齊玩一齊做嘢。咁我想問下啦，中唔中意飲可樂啊？年青人唔中意啊？我睇落好健康喎！我聽到呢邊好多好中意飲可樂嘅同學，係啦。咁我想問下，你知唔知罐可樂擺喺士多個價錢大概係幾多錢？5蚊啦檔。咁如果呢罐可樂擺喺半島，你覺得佢可以賣到幾多錢？50蚊，講得冇錯。咁其實咧，今晚正我就想提醒大家，你哋係有得揀嘅。你想成為一間士多嘅可樂，定係想成為一間係擺喺半島酒店嘅可樂，絕對有得揀。心動不如行動啦！聽完我哋頭先分享咗咁多，係咪都好想令到你個生活更豐盛，俾你嘅同學發展得更加快、更加好？係嘅話咧，好簡單，你只需要考2個牌照嘅試，考 Paper 1同埋 Paper 3嘅考試，咁你就可以。你考試過關就可以成為我哋團隊嘅其中一份子。嚟緊就嚟放暑假㗎啦，所以大家睇到考試個時間最快都要去到7月份，所以速度大家睇下。頭先我講咗啦，因為我而家係唔夠好多時間去照顧更多嘅新同事，今年我只可以照顧5位嘅新同事，由我自己親手
1對1去帶領我新同事嘅。咁所以咧有興趣嘅速度舉起你哋手機掃下我二維碼 PayMe 擺低530蚊，跟住我同我秘書就會協助你哋一條龍去跟進你哋考試，好快好順利去考到試加入嚟，成為你團隊一份子嘅。咁最後咧，大家可以抄低我個電話號碼同埋我個微信嘅二維碼，預祝你哋考試成功，成為我團隊嘅一份子。好搞笑啊！好，俾一次掌聲 Candy 姐先。好，咁咧就Candy 姐你就寫低啲重點啦，跟住升係啦，冇錯，你都同時嘅錄音啦，會比較好啲，好嘛？好，咁啊教練幫我將個咪咧俾 B 做 B for boy 做，好嘛？可以啊。喂 ，Hello Candy 姐你好啊，好 amazing 嗰個氣氛氛圍，個氣場咧好勁啊，係啊，即係你俾人個感覺咧係好親民嘅，係啦，但係你嗰個氣場咧係一開始就已經出咗嚟㗎啦，係啦，咁所以咧大家應該都好專注去聽你講嗰樣嘢咯，同埋咧你嗰啲點子咧係令人哋好吸引人哋啊，即係我都覺得，你咁樣講都得㗎，哦，原來你咁樣講都得㗎咁樣咯，咁同埋咧即係嗰個內容咧係好流暢啊！即係可能我覺得可能你已經練習咗好多次再講啦，所以我覺得即係我係一個新坐喺度嘅講座嘅人咧，我係好俾你呢個講座咧吸引到，同埋你中間講咗嗰啲同事們嗰啲成功啊嗰啲例子咧，係同埋你嗰個 closing 個技巧咧係好吸引哦！你可能可以打破到呢樣嘢喎，哇！咁我諗即係我都係咪會得嘅咧咁樣？跟住你係咪我會可以21歲前都可以 MDRT 喎咁樣嗰個狀態咯？所以係好吸引嘅。咁同係啦。你可以講埋嘅，中意。OK， 好，好，C 組。舉手。好，Candy 姐，小心講啲，即係我慈祥嘅，即係我覺得係，即係慈祥嘅位係好似一個媽媽去同我傾偈咁啦。咁其實你開頭嘅時候咧係我都覺得有啲高大上嘅，但係你一講你個仔嘅時候，我就覺得好似拉近咗。如果我係大學生，我會覺得咁我都覺得其實你都有湊仔經驗嘅。咁如果我真係俾你湊，其實應該都湊得掂。咁再加上你21歲嗰個 MDRT， 咁我其實都覺得，如果我係後生仔，而我又冇乜方向感嘅時候，我覺得係跟你係好嘅。咁但係唯一我覺得可以做多啲就多少少同即係觀眾嘅互動咯。即係你就好似真係好似一輪嘴講咗你個 presentation， 但係你有冇問我哋聽唔聽得明啊？或者係即係了解？我驚太快，係啦，唔係我係覺得係可以即係有多少少嘅互動，咁令到我哋可能有啲問題問下我哋多啲啟發咁咯。好，收到。好，俾掌聲。好啊，E 組。舉手。我哋啊。你講。因為咧Candy 姐非常之好啊，即係我姐啦聽咗，因為上次我 miss 咗你啦，第一次聽你嘅故事，我頭先即係 miss 咗上次我哋彩排啦，頭先我真係聽到我流咗2滴眼淚嘅，即係你嘅故事真嘅，我係好感動嘅。如果我係未入行嘅，我一定會跟你，因為你所有鋪排喺件事，無論後生好或者真係叫做年紀成熟啲啦，其實都好。不過我上次臨尾我都提咗你，咦？究竟你團隊係叫咩名咧？你嘅話事人、總舵主係邊個咧？都係 miss 咗，係啦。其他都好好㗎啦，係啦，就係咁。我又要支持下。我覺得咧 Candy 咧係好有用心聆聽啊！嗰日我哋寶城咧，即係直頭成班人去撐你㗎嘛，係咪先？你又真係聽咗我哋嘅意見咯，即係譬如邊啲加咗啊，邊啲冇加到，同埋咧你係個時間掌控得好好，係啦，我覺得你做得好好㗎啦。
係啊。Andy Friend 你咁紅嘅你，真係啊！俾掌聲啊！俾掌聲，keep 住 Andy Friend。好嗱，教練。Hello， Kenny 姐。做得好好，係啦。咁個 company 嗰度講得好好啦。咁個 team 嗰度咧都好好，講到係所有啲 team 嚟都係 all age 啊，好 happy 咁樣，同埋咁有 case study 有交流同埋 team building 啦，呢個好溫暖嘅。咁就嗱，有一點咧要小心注意嘅，你講到自己咧就係話有去 improve 啦，有入咗 MBA 啦，要講到你團隊全部人嘅 education 好高啦。咁如果我自己得 DSE 咧，咁我唔敢入嚟㗎。係啦，呢個要小心嘅。好啦，咁另外啦，咁個快餐 story 呢度咧就非常之好，因為其實我都差啲流眼淚嘅。我飲唔夠水咁樣，係啦，咁啊，好，咁咧就你嗰個感覺到咧就係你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媽媽，即係真係好嘅媽媽嚟嘅。咁咧就同埋你講到就係話可以供到個仔咧，即係由你係負資產情況底下咧，就可以供到個仔去 Switzerland 嗰邊讀書，係真係好犀利、好勁嘅。咁 claims 嗰個咧勁，真係犀利，有2000萬，真係我諗應該係。好勁，冇乜人做到呢個 amount 嘅，呢個好吸引。令到好多人咧知道咧就係保險咧真係幫到人咯，唔係淨係玩賺錢嘅，呢個好 point。咁同埋講到啦，手把手啦去協助翻啲人成長啦，呢個好好。咁同埋傳承嗰邊嗱，但係咧要小心一啲嘢，我聽到佢講咧就係話有好多售後服務要做，呢個個個都知嘅，但係唔好講咁白，係啦。咁咧就 Coca-Cola 嘅 story 啦講得好好啦，但係咧講漏咗兩個 keyword 環境。係啦，你有講到個大意嘅，但係冇講到環境呢兩個字。你講到士多咪講到半島，但係你講係環境，即係如果你喺邊個環境成長，邊度好啲啦？好，另外啦就係、你講咗2次，淨係3次嘅就係話我唔係好夠時間，唔係好多時間。係你講過，呢樣嘢有機會令到啲人講話，哇！你又話可以幫到我手，有個手把手可以協助我，咁呢樣嘢要留意一下啦。係啦，咁就睇下先啦，仲有啲咩咧？都冇啦 ，overall 好好啊 ，thank you Candy，唔該晒。俾掌聲，俾掌聲教練。好，咁樣成啦。嗱 ，Candy 姐個個都讚你啦，咁我就梗係幫你追求完美啦，好嘛？我幫你喺啲即係完美裏邊揾啲瑕疵，好冇？好，第一樣嘢咧，嗱個人設咧個能量好嘅，好溫暖嘅嚇，即係跟住你咧都幾可靠。咁開始咧用嗰個1、2、3、4、5咧，我覺得幾好嘅。咁當然大家個反應咧係 over 咗嘅，冇可能會有呢個反應嘅，得唔得？係啦，即係我諗喺寶城公司嘅內部分享都唔會有 MP12呢一個反應啦，冇可能嘅。咁所以唔好有呢個幻覺，係冇可能出現嘅。好，繼續啦，即係呢個係要去到明星演唱會頭牌嗰個反應嘅，得唔得？好，公司上市啦，等於匯豐呢個 A 級咧，我會俾即係一個 tick 你啦。咁其實咧，我覺得公司咧唔夠即係與你嘅經驗咧，我覺得唔夠說服力嘅。即係咩意思咧？我都要揾到2個理由咧，係你覺得你覺得好正嘅，即係唔係人哋覺得係你自己Candy 姐覺得呢2個位，所以我好努力做保成嘅。所以咧喺公司層面爭我2個。好 team 啦，好多活動好多 backup 呢個我俾1個 tick 你嘅。你咧講錯咗嗰個次序嘅，你喺擺到好後嗰度咧就講你嗰個團隊你有幾個下線令到佢哋做得好好，呢個係形容嘅 team 嘅應該係，聽唔聽明啊？你就擺咗喺自己同 closing 中間，我都分唔到你擺咗喺邊啦，應該掹翻上嚟嘅。你形容咗你個 team 有好多活動有 backup 之後咧，你就應該講喺我帶領之下咧，其實我嘅團隊做成點嘅，聽唔聽得明啊？係啦，你有錄音應該聽得到啦。咁所以咧喺 team 嗰度咧爭我1個 team 嘅。嗱，你因為咧都即係自己都有一個幾成熟嘅團隊咧，咁所以你可以唔講上邊嗰個區嘅，因為我哋成2萬人咧都唔知究竟講邊個組中會比較啱。咁所以咧講唔講領導人你自己選擇，但係如果唔講領導人就要講你自己旗下做到幾多咯，得唔得？咁啊呢個咧我提翻一句MP12啦，嗱我哋有3種形態啦，喺而家 MP12都係。如果你1+10樓下咧，一陣間雖然會清算，我都提翻一句，就係你應該講咧你自身嘅成功經驗點能夠複製到俾呢個準 recruit 聽嘅，聽得明？係咪？好，如果你1+10以上，但係又唔係阿 Joe 唔係 Stephen 哥唔係阿 Winnie 姐嘅話咧，你就應該講喺我嘅團隊裏邊咧，我都證明咗
有10幾次啦，或者20次啦。咁而我嘅團隊嘅同事咧做到啲乜嘢嘅成績，呢、個都形容到你嘅團隊嘅。咁第3個層次咧，今日 Steven 哥有翻啦，做哥有翻啦。咁就係講喺我個區咧已經證明咗50次、100次，你唔會例外嘅。咁所以咧，我哋有3個局面嘅，聽得明啊？係咪啊？咁所以咧，你屬於中間嗰個局面，咁你就會形容你嘅團隊已經我做咗10幾次，咁所以咧已經證明咗得，你跟住就可以啦。而佢哋做到呢啲成績，咁而喺 team 嗰度咧係得雖然你擺前後唔係好啱啦，咁但係呢個都會俾一個剔你，所以爭我一個去形容我區。你冇講你哋做乜嘢比較多，得唔得？聽得明？即係你嘅 focus 喺邊啊？我整個團隊個 focus 喺邊？我哋做乜嘢比較多？你冇講嘅。好，第3自己你係好勤力上好多堂啦嚇，即係我哋一個，因為我個新人嚟㗎嘛，所以我唔知你嗰啲係咩嚟嘅，淨係知你好勤力好上堂，呢個俾一個剔你。咁你嘅催淚嘅故事咧就俾2個剔你啦，得唔得啊？即係3個人食2個下午茶，咁就呢一個係一個發展嘅原因，得唔得啊？係即係令到我哋有同理心啫嚇，但係未係。我哋會覺得咁同我有咩直接嘅關係咧咁如果我唔係有你呢個故事，又或者我本身唔係好似Candy 姐你咁，我哋又冇做過生意又冇你而家咁上進，咁頭先教練都講啦，咁我點樣做咧？咁呢個你冇講到，所以自身咧都欠我1嘅。咁你可以講啲乜咧？我用咗幾耐做成點用咗幾耐嘅時間咧，我已經做到呢個成績。成績意思大概等於以前我餐廳啦，可能我賺幾萬蚊一個月，我其實做咗幾耐咧，我已經揾到100萬1年啦。咁等於我嗰時做咗10年餐廳，或者我每日要做幾多，咁我用咗幾耐已經追得到。咁之後咧已經係比做餐廳更加卓越啦。咁呢個比較具體啲，得唔得？好 ，call 成位咧，我只俾到你一個態度啫，得唔得？係一個好有誠意啦，覺得我就要嚟跟你啦嘅呢個態度啫，得唔得？咁我覺得 coaching 都欠我2個嘅，我想要一個咧係即係比較清晰啲嘅。你有冇啲training 會俾我上？你有900個客，你又冇講你會派俾我？呢900個係乜嘢嘅客？你點做到？咁我跟你有冇一個即係獨門嘅秘方可以俾我跟？咁我覺得喺 coaching 位嗰度你要加埋呢啲咯。咁總括嚟講咧，我就寫咗你好多嘅即係故事，但係唔精準嘅啲故事，聽唔聽得明啊？係啦，即係感人啫。咁但係我哋唔係想睇感動嘅片啊嘛，我哋係想清晰，令到你聽完之後，我好想跟你，跟唔跟到啊？都係嗰樣嘢。如果而家我哋係一個寶城嘅友區咧，你嘅分享就完美冇水花嘅。咁但係咧，如果我哋係一個新人去聽咧，我聽完就係覺得好正啫，咁但係未係覺得我要決定跟你做嘅，跟唔跟到啊？即係我會覺得呢個姐姐我唔會唔中意你啦，覺得係好感人、好有故事、好有原因啦。不過都係你啫，咁同我咧未有直接嘅關係，得唔得？特別我個背景同你唔一樣咧，我攞唔到一個共鳴嘅位嘅，跟唔跟到啊？好啦，咁做個總結，嗰個説話嘅能力啦，或者嗰個表現你嗰個温暖同埋個能量咧冇問題嘅。咁我覺得嗰個開始都幾好。咁啲顏色咧都用得唔錯嘅嚇，即係比起即係都幾美麗啦嚇，即係都幾優雅啦嚇，即係無論係啲相同啲配搭，所以呢個都唔係好大問題。咁我唔重複啦。公司欠我2個，區域欠我，即係或者團隊啦，欠我1個，自己欠我1個，高成欠我2個。我想咧嗰個分界線咧再清晰啲嘅。係啦，今日我會同你講咧4樣嘢。首先我同你講下寶城，咁講完啦喎。現在我開始同你講我嘅團隊，跟住我會同你講我入行嘅故事。最尾我會同你講，你跟我點幫到你？因為咧Candy 姐咧都係好係 art 嘅人啊 ，control art 個 art 咁咧一定要將嗰個邊界感咧就擺得重啲，令到我哋咧如果係未了解自己嘅 Brian 咧，即係比較覺得自己分析啲嗰啲人咧，佢會容易啲聽得明，得唔得？係啦，即係如果佢冇咗個信任嘅基礎，或者 Benny 啦，得唔得？佢都覺得自己好分析㗎嘛，即係4個月之前啊，咁所以咧就佢都會觀察下啦，咁未有信任到，佢哋就會走㗎。係，因為佢就會翻去做下 search 咯，得唔得？咁樣做 search 就未必係有鮮明嘅嘢要翻嚟跟你，得唔得？咁所以我即刻決定跟你買單冇問題嘅，所以證明到點解你生意好，得唔得？咁但係點解人數未係咁多咧？唔
唔係好對應到你個生意咧，唔係好對應到你嗰、個兩個茶餐3個人嗰個咧，應該係上咗幾百人嘅。咁就係因為唔係好有好清晰嘅條理，聽得明嘛？係啦，咁所以咧進步埋呢一啲咧，咁就應該會有應該有嘅人數咯。好，俾掌聲鼓勵 Kenny 姐先，正。